對於有一定年資嘅電腦玩家嚟講咧，相信 Sound Blaster 呢個名亦都係非常之熟悉㗎啦。雖然近年 On-board Audio 都有一定嘅保證啊，但係對於一啲高要求嘅玩家咧都係唔夠㗎，咁所以咧佢哋就需要喺台面擺一個 DAC 或者擺一個 M 喺度啦。如果唔想咁麻煩嘅話咧，今次呢張 Sound Card 咧就幫到大家啦。首先多謝各位觀眾嘅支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可以訂閱翻我嘅頻道，撳埋隔離通知嗰個鐘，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有通知啦。首先多謝 Creative 提供測試用嘅 Sound Card，另外亦都為觀眾準備咗一個9折嘅優惠碼㗎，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面睇翻。今日我哋就開箱呢張 Sound Blaster X Pro Gaming AE5 Plus， 講得 gaming 啦，就一定唔少得 RGB 㗎啦。今次張卡入邊咧，除咗有 RGB 燈效之外咧，亦都額外送咗一條 RGB 嘅燈帶㗎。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有一啲為遊戲而設嘅功能㗎。但係如果我哋講翻音效嘅話咧，就有呢個122 dB 嘅 DNR 啊，極高嘅動態啦。另外亦都支援32bit 384 kHz 嘅高清音效。跟住咧，仲有呢個 Discrete XM 啊，即係話耳機 M 咧係分開左右聲道嚟做放大噶。一陣間我哋都會拆開張聲卡嚟睇噶。5.1 Surround Sound 啦，同埋耳機模擬出嚟嘅7.1 Surround 效果。Sculpt Mode 就喺你玩遊戲嗰陣時，將啲環境聲放翻大啦。Crystal Voice 咧就同個咪嘅收音有關係㗎啦，大家依家聽緊我錄緊呢把聲咧，其實就經過呢一張 Pro Gaming 嘅聲卡嚟錄製出嚟嘅喎。另外呢張 AE5 Plus 版同唔係 Plus 版嘅分別咧，就係多咗呢個 Dolby Audio 同埋 DTS 嘅音效。另外佢亦都有一個 SPDIF 嘅輸出㗎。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即刻嚟個開箱啦！咁今次已經係一個偽開箱嚟㗎啦。對上一次咧直播嘅時候，同大家一齊開箱、一齊安裝㗎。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嘅話，可以留意翻右上角嘅連結啦。先攞上面個盒出嚟啦，跟住下面就見到我哋呢一張嘅 Sound Blaster AE5 Plus 㗎啦。攞佢出嚟望一望，咁我哋將上面嘅防靜電膠咧就搣咗佢先。今次呢張卡咧係行一個 PCIe 1X 嘅界面嘅，上面咧就有一個金屬蓋啦，就防干擾用嘅。上面寫住 Sound Blaster X Pro Gaming， 跟住我哋會見到呢兩條白色帶啦，同埋隔離呢個 AE5 Plus 嘅字咧都係 RGB 嚟㗎，會有燈光出現㗎。先搣咗張膠紙先。而卡嘅後面咧就有好多窿喺度啦，由最左手邊開始就係一個咪啦，跟住就係耳機啦，跟住嗰3個窿咧就係喇叭嚟嘅，跟住仲有個光纖輸出或者 SPDIF 嘅輸出。卡嘅背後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見到 Sound Blaster X 嘅字同埋 AE5 Plus 嘅字啦，咁呢兩個字嘅顏色咧係會連動嘅。我哋再睇埋剩低嘅配件啊，就喺呢個黑色盒入邊噶啦。先打開一邊，就會見到入邊有一沓文件喺度啦。咁首先望到有張卡啦，底下仲有一大扎嘢嘅。首先就係有張卡喺度啦。咁張卡咧純粹就係歡迎你咁解嘅啫。呢一張咧就係中國大陸專用嘅保用卡啦，而後面呢一張咧就係國際市場入邊嘅保用卡啦。跟住就係 AE5 Plus 嘅說明書啦，咁入邊講解咗張卡點樣安裝或者啲 port 位喺邊㗎。最後仲有一張紙就係寫住呢個燈帶啦。盒入邊仲有一條 RGB 燈帶專用嘅接線啦，就係由張聲卡接出嚟用嘅。而盒嘅另一邊蓋打開之後呢，就會見到呢條 RGB 嘅燈帶啦，入邊有10粒 LED 嘅，咁佢哋都係 adjustable 嘅。燈帶上面亦都印咗 Sound Blaster X Pro Gaming 呢個 logo 喺度，跟住我哋就徹底咁樣研究一下呢張卡嘅裏裏外外啊。卡嘅側邊咧就會見到有呢個 HD Audio 嘅 header 啦，咁通常我哋唔用噶啦。跟住4片12W嘅電源，咁係俾個 RGB 燈帶用嘅。你唔用燈帶嘅話咧，就可以唔使用嗰個電源噶啦。卡邊呢個插頭咧就俾我哋將呢一條嘅接線插落去啦，再接駁住個 RGB 燈帶嘅。跟住就同大家拆開張卡，再睇一睇入邊嘅用料如何。拆卡嘅過程都好簡單嘅啫，後面只係幾粒螺絲啦，鬆開咗就可以拆開個蓋噶啦。
咁依家呢個背板個蓋呢就打開咗噶啦，再打開個面蓋啦，咁係非常之簡單嘅啫。一張靚嘅 sound card 同埋一張 onboard sound card 嘅分別呢，大家一眼都望到噶啦。一張靚嘅 sound card 入邊嘅零件係密密麻麻，有好多電容啊，好多電路，咁就會令到你播放出嚟嘅音色咧係細緻好多噶。咁而呢個部分咧，亦都可以獨立地拆出嚟嘅，即係話你唔要上面嘅金屬蓋咧，應該都可以嘅。不過金屬蓋本身咧，亦都係有助防止干擾嘅，咁基本上都唔建議拆噶啦。跟住我哋睇一睇張 sound card 上面嘅零件啦，大家望到有幾盞，呢個就係 RGB 燈嚟㗎啦。咁另外中間紅色嗰個部分呢，就係有啲薄膜電容喺度，而上面密密麻麻嘅一啲晶片呢，好細粒嘅，亦都比較難睇啊。咁所以我就特別地放大俾大家睇嘅。咁首先就係 Creative 旗艦級嘅晶片配置啊，分別有 CA01134AG 嘅晶片同埋 CA01324AN 嘅晶片啦，可以實現到32bit 384KHz 嘅解碼能力。跟住呢度就係一片 ESS ES9016K2M 嘅 DAC 嚟㗎，而佢嘅 DNR 咧就有122dB 咁高啊，而喺 DAC 嘅隔離就有4粒 L4562MA 雙運放晶片喺度啊，咁就可以為音頻通道咧做獨立放大啦，就係我哋啱啱所提 XM 嗰個功能啊。咁另外後方仲有粒繼電器啦，咁除此之外呢，我哋望翻卡後面嘅地方先，大家可以留意得到啦，每個插孔呢都有接地嘅地方啊，唯獨是第二個窿啊，即係插耳機個窿呢係唔會就咁接地嘅，呢個正正就係一般嘅 onboard audio 做唔到嘅地方嚟㗎啦，咁所以用舊咗嘅底板呢 onboard audio 呢就會聽到有好多雜訊喺度嘅。安裝張 sound card 嘅方法係非常之簡單嘅啫，只需要喺你電腦底板揾翻一條 PCIe 1X 嘅插槽插落去就可以㗎啦。跟住再將螺絲收翻緊。如果要用附送嘅燈帶嘅話呢，就要插翻呢個4偏12W嘅電源啦。另外，如果機箱上面有提供到 headphone jack 啊，又或者 9 in 9 out 呢啲功能呢，就可以將呢個 HD audio 嘅插頭呢插翻去 sound card 嗰度。但係通常呢啲線呢都係冇一啲防干擾嘅機制嘅，咁所以出到嚟嘅音色啊，又或者個乾淨程度呢就會爭少少噶啦。如果要最佳效果呢，都係建議用翻 sound card 後面嘅插頭。最後就將呢條 RGB 燈帶嘅接線呢插翻去 sound card 嘅側邊啦，將燈帶插入接線上面。最後就可以將燈帶沿住機箱呢透過呢個雙面膠貼，或者透過燈帶上面本身嘅磁石貼呢去攝喺個機箱上面嘅。我哋依家開機睇一睇個 RGB 嘅效果先啦。首先 sound card 自己呢都有唔同嘅 RGB 效果嘅，可以關閉燈效啦，可以開單色啊、極光色啊、漸變色啊，好多選擇嘅。而燈帶都係一樣啦，可以選擇唔開啦，亦都可以選擇好簡單嘅色調，好柔和嘅顏色，慢慢咁樣照耀住電腦入邊每一個硬件，甚至去到好有動感咁樣變色都可以嘅。嚟到呢張 sound card 最價值嘅地方啦，就係一般 onboard sound 都冇嘅，就係一個非常全面嘅軟件啦，個名叫做 Sound Blaster Command。入邊咧就可以設定唔同嘅 profile 啦，咁你玩遊戲啊、睇片啊都可以設定唔同嘅 profile， 就有唔同嘅聲音設定啦。咁下面我哋見得到有 surround 啦，有 crystallizer 啦，咁另外有 bass、有 smart volume 同埋 dialogue 嘅。咁 surround sound 嗰度啦，就可以俾啲環繞嘅聲效啦，咁啊有現場感一啲。crystallizer 咧令到啲聲咧亦都係好聽啲嘅。咁當然亦都可以控制一般嘅 bass 啊，又或者人物講嘢嗰陣時嘅一啲語音啊 dialogue 咁樣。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入邊某啲預設值咧，其實已經適合我一般睇片或者聽歌用㗎啦。咁當然啦，講到聽歌唔少得嘅就係有 EQ 啦。呢個 equalizer 咧係有勁多嘅預設值嘅喎，
除此之外咧，仲可以用一個好得意嘅方式嚟自定呢個 EQ 嘅，就係揾筆畫落去咯。咁你想邊個地方高啲就畫高啲，邊個地方低啲就畫低啲，如此類推嘅啫。如果想用翻傳統方式嚟教 EQ 咧，亦都可以嘅喎。咁我哋係可以好簡單咁教高音啦、低音啦。咁當然啦，想細緻少少咧，亦都可以喺每一個嘅頻率上面咧，去拉高拉低嚟決定個高度啊。嚟到呢個播放嘅設定畫面啦，係有好多功能嘅。咁首先有喇叭啦，咁睇一睇咯。撳落去之後咧，你就可以揀翻啲喇叭嘅平衡啦。如果你有4隻喇叭，就有4個喇叭嘅選項啦。咁如此類推嘅啫。咁除咗喇叭之外呢，我哋撳入嚟睇埋個設定先。原來 2.0、2.1、4.0、4.1、5.1 喇叭都支援㗎。另外個喇叭嘅屬性呢，亦都可以喺度剔翻嘅。佢係屬於書架喇叭、台面喇叭，定係一啲坐地嘅喇叭呢，亦都可以自己選翻嘅。咁就做到呢個最佳化啦。去到耳機方面啦，就係今次張聲卡其中一個好大嘅賣點啊！我哋撳入個設定呢，就即刻睇到啦。除咗一般嘅 profile 啊，可以揀翻啲比較出名主流嘅耳機之外呢，即刻做到個最好匹配啦。咁如果你用其他耳機呢，亦都可以完美匹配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有唔同設定之外呢，下面 headphone gain 嗰度呢，亦都係好緊要嘅。今次張聲卡支援呢16音嘅耳機去到600音嘅耳機都得㗎。咁你就可以喺度揀翻你個耳機究竟屬於邊一組級別啦。咁校翻啱之後出到嚟嘅聲呢，就會更加完美㗎啦。跟住我哋再睇下面嘅部分啦，就係一啲 filters 啊。如果有聽開 DAP 嘅朋友就知我講乜嘢啦，純粹係啲音色表現啫。另外隔離 audio quality 呢度呢，就可以校下你嗰啲輸出嘅聲音究竟有幾高清啦。由16 bit 開始去到24 bit 96 kHz， 去到32 bit 96 kHz 都係有嘅喎。如果想原汁原味呢，就一定要開翻個 Direct Mode 啦。開咗之後 Audio Quality 最高就去到32 bit 384個 kHz 啊，就係最高清噶啦。同埋 Direct Mode 呢，就係原汁原味，所以你會用唔到 EQ 啦，亦都用唔到個 SPX Profile 嘅喎。跟住就嚟到錄音方面啦，對我嚟講係非常重要噶。咁除咗一般嘅大細聲啊 gain 之外呢，另外亦都有呢個 noise reduction 嘅。打開咗之後呢，就可以將環境嘅嘈雜聲音過濾咗噶啦。咁當然啦，要最好效果就係喺一個錄音室嘅環境完全冇聲呢，錄出嚟先高清嘅。咁用得 noise reduction 呢，個質素就會差少少。咁另外下面有另一個功能就叫 acoustic echo cancellation。咁就係話，就算你唔用耳機，用喇叭啦，一路啲聲入翻支咪咧，都唔會 feedback 㗎。另外隔離咧，亦都有一個變聲嘅功能啦，你可以變做女聲啊、男聲啊，甚至乎其他好得意嘅聲都得㗎。跟住就係專為遊戲而設嘅 Sculpt Mode 啦。開咗呢個模式之後咧，就會將一啲好微細嘅環境聲放大咗㗎。咁例如有敵人行過嘅時候，佢嘅腳步聲呢就會放大咗，咁你離遠都會聽得到噶啦。咁至於好唔好用呢？其實見仁見智啦。咁亦都可以 set 定一個 hotkey， 隨時做開關都得嘅。另外就講一講 Plus 版嘅賣點啦，就係 Dolby Audio 同埋 DTS 啦。咁 Dolby Audio 咧就可以提供到有 surround sound 俾你啦。咁無論睇戲聽歌咧都用得到噶。而 DTS 咧亦都支援翻呢個 SPDIF 嘅輸出啦，咁就可以享受到一個非常之高質素嘅 surround sound 效果噶啦。另一個獨立聲卡同 onboard audio 嘅分別啦，就係呢個 mixer。咁好多時我哋 onboard audio 咧唔係所有軟件都可以錄得翻晒電腦入邊嘅所有聲噶，咁但係獨立聲卡咧就可以啦。而且入邊嘅聲音平衡咧係可以好仔細咁樣調校添㗎。跟住就講一講 RGB 嘅燈光效果啦。今次 AE5 Plus 咧係分咗兩區嘅，第一區咧就喺卡上面嘅 RGB 啦，咁可以揀一啲預設嘅 profile 啦，
另外亦都可以揀翻唔同嘅效果，例如單一顏色咁樣啦。另外有極光色啦，亦都可以調校速度噶。另外一啲 mood 嘅效果啦，一啲 cycle 嘅效果啦，另外波浪嘅顏色效果啦，可以校方向顏色添。以上講嘅呢啲效果咧，喺內置嘅 RGB 入邊做得到之外咧，亦都可以做喺燈帶上面嘅。好似依家咧，我就有唔同嘅效果喺度。咁另外上面亦都有唔同嘅 profile 喺度。去到音樂試聽嘅部分啦，咁我就將自己聽開嘅歌咧，由 DAP 抄晒落電腦嗰度，配合翻適當嘅軟件，開翻所有嘅高清格式啦。咁譬如大家依家咧就喺個播放軟件嗰度見得到個格式噶啦，播緊 FLAC 24bit 96kHz 嘅音效嚟嘅。咁喺個細緻度方面咧，真係同我喺 DAP 入邊聽咧係一樣咁滯噶啦。咁當然啦，視乎你用嘅耳機或者喇叭係會有影響嘅。但係即使用翻普通電腦喇叭都好啦，都會聽得到嗰個推力咧係比較強噶。咁喺音樂播放嘅時候咧係有力好多噶。咁依家咧我就嘗試聽呢個 DSD 格式啦，亦都係冇問題嘅。出到嚟個音效咧依然係非常之細膩噶。咁如果直接開啟 Direct Mode 嚟聽嘅話呢，個效果會更加好噶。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想聽唔同嘅音效嘅話呢，熄咗 Direct Mode， 用唔同嘅 EQ， 甚至乎去開翻個 Dolby Audio 呢，亦都係另一種享受嚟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俾個 like 啦。另外記得分享俾你嘅朋友，訂閱我嘅頻道，記得撳埋隔離通知嗰個鐘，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有通知啦。